大家好啊！依家係4月2號10:37，即係香港時間嘅9:37，或者台灣時間嘅9:37。咁我今日就去波上宮啦，同埋去翻琴日嗰個議事廳嗰度去圖書館，同埋有個海灘啦，我都會去啦。跟住去完之後，仲有個 shopping mall 啦。去完之後應該會翻嚟我酒店隔離嗰間 AEON 行一陣啦，跟住然後夜晚就去食燒肉啦咁樣。今日就完成我最後一日喺度嘅沖繩之旅啊，因為聽日10點零機咁，所以聽日都冇嘢行噶啦。大家好啊！依家又係落雨啊，係啊！依家要去波上宮。去呢個波上海灘，係咪波上海灘嚟嘅？係啦，跟住之後咧就行翻去個議事廳嗰度，係啦，就係咁樣啦。好，因為落雨，去到再同大家講啦，就唔拍點樣行過去啦。呢度又有間圖書館喎。到呢個位咧就繼續直行啦。跟住就轉右就到波上宮同埋波上海灘嘅啦，係啦，好大雨，今日比前2日更大雨啊！到呢個位咧就轉右，係啦，呢度。左手邊有個對馬苑紀念館，係啦，都係一啲景點嚟嘅，不過我唔去啦。係啦，已經到咗呢個波上 beach， 係啦，好大雨。好雪糕，大哥，係啦。係啦，天氣不是很好，所以唔落去啦。好清嘅係，又有啲餐車啦、雪糕店啦，係啦。前邊又有冰啊，食冰嘅車啦，係啦。跟住行上去個樓梯啦，係啦，行上去呢個樓梯。呢度好值得影喎。波上宮係啊，呢度落大雨都勁多人嚟，係啊。咁啲雨手都係500 N 至1000 N 啦。呢波上宮同埋波上 beach 都去完啦。咁依家就去呢個議事廳嗰站啦，去圖書館，去 shopping mall 食埋晏晝就返去啦。依家11:45，係啦，好。咁我睇下我呢個位置點樣去呢個議事廳嗰個站，即係去嗰個圖書館先，係去圖書館行過去，係咯。好彩依家都
冇乜雨，涼涼地，係啦，好，好靚咯，係，好，好，咁走啦，係，個人覺得波上宮70% 係值得來，最值得係佢附帶呢個波上 beach 先係值得，係啦。咁啊，由我飯店行過嚟都係慢慢行20分鐘啦，係啦。咁啊，地圖就話17分鐘嘅，係啦。好，就咁啦，係啦。波上即係佢圍晒啲欄，唔係佢又冇圍欄嘅，只不過係細細地，係啦，都 OK。如果有太陽就好啦，係啊。嗰度係可以行嘅，行返過去縣立圖書館係20分鐘左右，即係基本上係可以唔使搭單軌嘅，係啊，咁樣。我覺得沖繩嘅單軌呢就好似輕鐵咁樣，係好近。行再轉右，暫時睇到地圖嘅顯示。咁啊，我覺得沖繩嘅單軌呢係好似香港嘅輕鐵咁嘅，佢站同站之間呢，輕鐵就好激近啦，特別係元朗嗰邊輕鐵啦，係差唔多行10分鐘就可以去到另外一個輕鐵站啊。咁然後就單軌呢，即係我唔識行啦，識行就可能都係10至15分鐘左右啦，係啦。就係咁啦，係啦。咁啊，即係我覺得沖繩即係全個日本呢，咁佢哋嗰啲站呢都有印仔嘅。點樣令到啲人可以搭啲交通工具呢？咁的確係大阪啊、東京嗰啲站呢都係相當近嘅，但係每個站呢，佢都好勁爆多 shopping mall 啦，係啦。但係沖繩就唔係嘅，係啦。沖繩就可能反而搭單軌可能仲有啲睇頭添，因為搭單軌入去啲印呢係非常之靚啊！即係我平時去日本我係唔想吸嗰啲印，但係我見到沖繩嗰啲印呢長方形咯，勁靚咯。我唔記得平時東京、大阪嗰啲印係點樣啦，係啦。咁總之呢，嗰啲印呢就係會吸引咗我去搭個單軌，就係你點樣你行路仲快過等單軌嘅時候，你點樣會很願意搭個單軌，同埋花200零yen去搭個單軌呢？就係去吸個印啊，係啦，吸印嗰位好似係要入咗閘先有嘅，所以係一定係要俾錢去另外一個閘，係啦，就係咁樣啦。然後行到呢個位呢，就轉咗呢個位，係呢個位。直行再轉右上條橋，係啦，直行轉右上條橋，再轉右再轉左就到。圖書館係喺旭橋，係喎，旭橋，係啦，係旭橋嗰邊。好，繼續。我覺得連日本嗰啲電線桿啊、電纜啊，係啦，都係好靚嘅，即係唔似香港呢嗰啲亂撳，係啦，台灣嗰啲都好似係亂撳嚟嘅，係啦，係咯，就好靚。不過就琴日個石碣步道嗰度係真係超靚咯，因為佢條路係斜㗎，係啦，斜上去我斜上去影呢就真係勁靚咯，係啦。
然後行到呢個位咧，右手邊有條橋啊，係啊，好，繼續直行。如無意外，應該係嗰條橋啊，係啊，好，係就係呢條橋。然後就行右邊，係啦。右邊啊！呢啲橋好靚。香港好似每個點都有呢啲橋咯，係啦，元朗有啦。元朗大棠嗰條橋啦，跟住然後就屯門嘅虹橋啦，同埋灣仔演藝中心出邊嗰條橋啦，嗰條橋就最紅噶啦。跟住其他嗰啲我就唔知啦，因為我好少出去啊。係啊，希望香港可以多多整呢啲橋啦。雖然呢，我個人又唔係中意行嘅，但係呢，咁如果安全至上呢，咁都係起呢啲橋係好啲嘅，係啦。而荃灣嗰條算唔算啊？荃灣嗰條好似唔係太算，唔知係酒店定係乜嘢啊？係啦。食呢個鐵板燒啊，係啦，跟住跟團咯，係旅行團嚟咯，係啦，成車人喺度咩啦，係啦，亦見到有人落噶，係啦，個廚師喺出邊歡迎佢，係啊，有呢個對馬苑紀念館嘅水牌，係已經到咗圖書館附近啦，呢度係沖繩巴士站。我睇下有冇嘢食先，我食一食嘢，跟住然後先去圖書館啦。圖書館樓下就係 shopping centre， 我依家上去星奶咖啡店嗰度食嘢先，係。有扭蛋，時間が増えていくと知識の規模がいろいろ決まってるまだめっちゃ分かんないのこれ割とか呢個要5個100M， 紅色，扭埋呢一個就走啦。呢個攝影現場都好 Q。
啱啱行完沖繩縣立圖書館啦，咁好安靜嘅，係真係同埋好靚，跟住個篇目表書目篇目表同又係十進制，係咯，10進制嘅篇目表係，因為都唔係太熟啦嗰個。然後就有啲安靜嘅位，即係溫習嘅位係好多咯，係啦。咁係見到啱啱有間房係叫 Silence Room 添，係有啲茶几仔啦。咁有啲凳俾你坐啦，你可以入去睇書啦，全部凳嚟，成間房都係叫 Silence Room 啦。跟住係啦，不過好少人坐，目測得10個人坐左右咯。跟住借書機係勁爆多啦。咁然後預約書架咧，又係可以自己自取嘅，係啦咁樣嘅，係啦。咁係唔係機都係一個喺嗰個 Information Centre 斜對面有個2坪左右嘅 area 俾佢喺度拎預約書嘅，係啦。咁好方便咯，係啦。咁日本嗰啲書架整到好靚啦，咁整到好整齊啦，就係咁樣啦，係啦。咁今次旅行咧就去咗2間沖繩嘅圖書館啦，係啦。咁冇乜想講，行埋 Daiso 就返酒店啦。咁依家就1點56分。玉橋，琴日喺呢度見到勁爆多酒店，都勁爆多。依家嚟我酒店對面嗰間 Aeon Max Value， 應該係好大嗰啲包裝啩，應該係咁嘅意思啩。咁佢係24小時嘅，係啦。咁如果朋友都住呢度的話，呢度附近都好多酒店，係啦。住呢度附近的話呢，如果瞓唔着呢，24小時有24小時 Aeon。咁我琴日睇咗網上睇咗簡介呢，就話入夜嘅時候呢度附近呢都有啲奇奇怪怪嘅人嘅。咁如果嚟呢度嘅時候呢，就唔好咁夜返去啦，係啦。咁如果2個人一齊去呢就好啲啦，係啦。咁我通常都係7點鐘之前就返到去酒店啦。咁今晚食完嘢應該都係7點鐘之前返到去啦。咁我本身諗住食完嘢先嚟呢個 Aeon 嘅，咁不過算啦，買完嘢再執一下篋啦，或者今晚食完嘢執一下篋啦。啲嘢又唔係大嘅喎，係咯，唔知點解叫 Max Value 啊。我諗住買啲Lipton 檸檬茶返去台灣飲，係。以4月11號。1956 yen。好啊，終於返到嚟酒店啦。咁啱啱就喺
酒店對面間 Aeon 買咗嘢啦，咁啊買咗1956 yen 啦，係啊。買咗15樣嘢先啱。咁嗰間 Aeon 咧都係有得自助嘅，咁但係自助嗰陣時咧就要嗰個店員入去嗰個店員卡 number 嘟咯，即係要揾佢嘟先用到咯。係啦，有啲唔係太方便。跟住如果過咗1分鐘，過咗30秒你唔繼續嘟咧，佢又出翻去啦。不過係儲存咗你之前嘟嘅嘢啦。跟住之後個店員又要再翻嚟嘟啦，跟住同你確認下你係咪嘟咗你係咪先前嘟咗呢幾樣嘢咁樣咯。係啦，就係咁啦。然後咧，今早咧就喺圖書館樓下嗰個 shopping mall 咧，就扭咗啲蛋啦。好彩扭到我想扭嘅嘢啦。呢個就係我第2日想去扭嘅嘢啦，終於俾我扭到啦。係啦，呢個又俾我扭到啦，差唔多扭咗2000 yen。係啦，呢轉扭咗2000 yen 咗啦。呢個就係見到幾靚又扭啦，盒仔嚟嘅，係啦。咁呢個咧又幾得意啦，係啦，係啦，嘢飲。跟住呢個咧就係攝影現場嗰個道具啦，係啦。咁啊扭咗5個嘅，係啦。我記得呢個同埋呢個咧就。呢個同埋呢個就300 yen 啦，呢兩個咧就係500 yen 啦，係啦，300即係1100 yen 左右啦，係啦，各300，呢度1000的話，1100 yen 咯，係啦，咁樣，好，咁我數下啲錢，跟住然後唔執嘢住啦，係食完嘢先執啦。咁然後有溫陣書先咯，係啦。咁啊，今晚食嘢再同大家講，因為食嘢嗰度係我酒店行5分鐘就到噶啦，係啦，好啦。大家好，間燒肉店5點鐘開門，係啦。咁我依家就行過去，大概5分鐘左右就到噶啦，係啦。咁依家就轉右。4點42分，係啦。咁就喺前面嗰間 Family Mart， 然後再轉右邊，係咁啊，大概120米左右，4點48分就到啦。係啦，呢度。應該係喺嗰邊，係啊。咁我由呢度行返去對面啦，係，反正都冇行過呢度。係啊，係嗰間燒肉王啊。即係可能預留5分鐘，係啦。燒肉王放題。咁我網上預訂咧就要俾450 yen 咯，係啊，我第一日去沖繩嗰陣時，好似拍咗片同大家講啊。咁我睇下入到去睇下點樣先，係。咁呢度我嗌4280 yen 都 OK。加埋就4037 yen， 啱啱冇影到，我嗌咗呢個，跟住一個大人，跟住嗌咗呢套，係啊。